跟住呢個細路咯，讀書江山，呢個就係我姐咯，叫長頭都咯，呢個㗎，呢個江山，呢個我有翻嚟㗎。慳用咯，我老公出糧俾50蚊慳用咯，時煲粥咁樣咯，放工耳仔咯。嗰啲雞米一食過啊，我哋印雞有啲雞米啊，黃色嗰啲米啊，咁樣咯，係有得啦，你一定問我女點心，有番薯苗，食番薯苗咯，有藤薯食藤薯咯，做用supermarket嗰種啊，咪用餅乾啊，咪攞翻嚟食咯。要粥食粥，白粥撈白粥咯，咁樣咯。食下做大嘅咯。捱窮捱過咯，係啊。讀書啊，柯登咯，慢慢俾咯。勁啲柯登，勁啲柯登。小學嗰度咧，我哋近呢度屋企。買一嚿鹹煎餅兩全人有得食嘅，而家都冇啦。煲粥咯，煲大煲粥咯。公魚仔同煲啊，有時豬肉咯，買少少咁樣咯。夜晚煮飯食咯，我家公攞菜翻嚟嘅嘛，有時。夜晚煮飯食咯，咪咁樣食啦，有咩變？冇表為佢唔知啊，做乜菜地底咁樣食啊？食啦，喂一盤粥坐住喂啦，全部係咁樣噶咯，咪咁樣喂啦。有啲識食咪自己食咯，唔識食咪阿媽喂咯。買我呢地下係泥地嚟㗎，唔係冇灰啊，泥地嚟㗎，搞沙嗰種㗎，我哋隻蟹㗎啦，冇隻蟹嘅，有啲隻都冇隻咯，冇咁樣嗌啊，冇咁樣㗎，嗰啲泥㗎，土泥㗎，使乜整到我揼笨正一大堆㗎，邋邋遢遢㗎。細個啊嘛，瞓一堆啦，瞓呢度啦，瞓一廳大堆咯，做乜大堆啊？瞓廳㗎嘛，有啲係瞓沙窿咯，有啲沙窿，你沙窿3件，吊住沙窿啊，拆咗㗎我媽，仲有喺㗎，一個2個3個喺度。呢個蠟燭啊，細個到依家啦，呢個粥冇斷過啊，冇薄支啊個，好多病啊，好多病痛啊，有個種小感啦，發燒，屌啊，有啲肚屙咁樣咯，1蚊啫，睇醫生度1蚊啫，啱中央醫院啱，私人好少啦，生唔加比㗎，執你生咪知啊。人哋你至多20幾年啦，等係啲衫而家比嘅靚嘅。返學衫人哋睇嘅。我好少買衫嘅，我都買衫㗎。阿媽 OK 啊，好，阿媽好好哦，仲可以做得行得，結腳可以做到我服侍你咯，坐屋企